Hello， 大家好，我是 Yvonne。 咁大家今日见到台面有咁多唔同嘅音叉啦，咁其实今日咧我就主要唔系想介绍音叉嘅，系想同大家介绍一下音叉托啊。咁点解咧？因为咧就最近都即系有一啲顾客就会同我买音叉啦。咁因为喺外国买嘅音叉，其实即系喺香港同外国买嘅都系其实会咁样一支嘅啫。咁佢哋唔会包个音叉托噶喎。即係例如呢一啲嘅音叉托，一定要係分開買嘅。咁喺外國嚟講，就可能選擇多啲啦。但係佢相對應嘅價錢咧，其實係比香港買會貴一啲。咁香港同埋喺香港買到音叉托嘅地方咧，亦都唔多，亦都唔算多嘅。咁所以我可以介紹一下咧，小店有代理嘅其中一啲音叉托啦，咁同埋有一啲嘅客人都會有一啲嘅疑問啦。其實究竟我應該要買邊一類型嘅音叉托先至會比較好咧，比較啱用咧？咁所以就可以同大家去講解一下啦。咁好似因為好多音叉托其實喺外國買咧就會有唔同嘅晶石嘅。咁我而家譬如呢一支咧有一個紫水晶啦，咁另外有一支是这个粉晶啦，还有呢这个是一个六重石，好像是不是呢？我不太记得这个是有一个绿色。其实不同的晶石有什么不同的功用呢？有一些人就会可能对应翻七轮啦，唔同嘅轮位、唔同嘅颜色啦，去选购佢哋自己喜欢嘅音叉托嘅。咁甚至乎另外咧，我就有一个呢、这个系冇晶石嘅，但系就尖头啊。咁所以有啲人会好疑问，究竟啊，咁我应该拣边啲音叉托先啱咧？咁样咁其实佢咧个操作就好简单嘅。咁例如譬如买咗一支音叉啦，咁因为就咁篤嘅時候咧，可能就推得唔夠順啦，或者有時會真係會推損我哋啲皮膚嘅。咁所以我哋如果配合咗一個音叉托咧，佢個擴散，譬如用一個粉晶頭啦，粉晶頭嘅托啦，咁佢擴散嘅範圍就會多咗啦。咁就例如好似我做痛症咁樣啦，咁譬如敲下去之後，哦，做嗰個範圍擴散，嗰個皮膚嘅接觸面就大咗啦，亦都冇咁容易推傷我哋啲皮膚啦。咁但係有啲人就問啦，咁尖頭同埋粉晶頭，同埋呢一個咧係一個磁石嘅，加咗磁頭嘅，咁又有咩分別咧？我應該點樣揀好咧？咁好啦，其實唔同嘅音叉咧就有唔同，即係唔同嘅音叉托亦都有唔同佢嘅 function 啦。咁譬如其實好簡單嘅，因為通常買一個音叉托啦，佢就會有一條六角匙嘅，大家可能未必睇得好清楚，係啦，佢有一條六角匙嘅。咁我哋好簡單點樣上佢咧？其實就好多時好多種音叉都會啱用嘅。咁跟住就其實擰實佢。咁就上實咗噶啦。咁又或者我唔中意嘅，咁我哋又上一個另外一個粉晶頭落去啦。咁亦都係好簡單地咁樣就會上實咗噶啦。咁所以就好方便嘅，你可以拆出嚟配落唔同嘅音叉都可以用到啦。咁而好啦，再解釋一下，即係講解一下有乜用啦。如果尖頭咧，其實我哋可以佢比較集中啦，因為佢尖啊嘛，可以對應一啲穴位啦，即係手嘅穴位啦，膊頭啊，即係總之做穴位嘅時候，佢會比較集中啲，可以篤得比較精準啲啦，集中精準啲，可以篤穴位，同埋我哋有一啲嘅筋腱的，例如它是黏連了，那有些筋結呢，我們可能會這個呢會比較容易找到那些筋結位啦，可以幫助推鬆它。那所以就要看看你不同的功用呢，即是想要不同的效果就可以選擇不同的音叉托啦。即是尖頭這個就可以真的推鬆一些筋腱的，或者一些筋結一些黏連的位置就真的可以容易找到和推到。
咁而普通嘅粉蒸頭啦，咁粉蒸頭我哋可以做一個大範圍嘅鬆肌肉嘅，係啦。咁鬆肌肉就可以呢一、這個，因為佢個 area 大啲啦，個接觸面大啲啦，咁我哋鬆肌肉嘅範圍就廣啲，可以快啲啦。咁同埋譬如美容叉啦，美容叉我哋通常都會配合呢個粉蒸嘅，係啦。咁粉蒸一個音叉托咧，我哋做面啦、做美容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好多啦，亦都會對應翻，即係令到我哋靚靚啦個皮膚咁所以美容叉通常我哋就會配一個粉蒸嘅頭啦、音叉托啦咁樣嘅。咁另外就有一種就係加咗瓷啦，大家會睇到哦，佢吸咗一個啦，即係有瓷石頭嘅。或者吸到鎖匙啦，係啦，佢真係有磁石嘅。咁加咗磁石又有咩功效呢？其實即係好早幾年嘅時候，香港都出過好興一啲磁性健康頸鏈啊、磁性耳環啊呢一啲。其實所以磁咧對我哋身體一啲傷口嘅愈合啦，又或者細胞嘅愈合咧，係會有一定嘅功效嘅，係會幫助到嘅。咁所以加埋磁咧，其實我呢一支都有個磁嘅，係啦，都吸到鎖匙嘅。咁所以加埋磁咯，咁樣推啦，就會幫助我哋嘅細胞修復啊，傷口愈合咧就會又會快一啲嘅。咁當然佢個價錢加咗磁咧，又可能會貴少少啦。咁但係所以就睇下大家因應自己需要。呢一啲功效唔同嘅功效，可以去選擇大家自己喜好嘅唔同嘅音叉托嘅。咁我代理嘅其實佢有而家就有三種啦。咁暫時佢係得粉蒸頭嘅。咁粉蒸頭就係有磁同埋冇磁嘅分別啦，同埋一個係尖托嘅。咁暫時有三種，咁所以大家可以因應翻自己唔同嘅需要。去買音叉嘅時候，再選購唔同 function 嘅一啲嘅音叉托咯。咁我簡單今日嘅介紹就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收睇啦，都係嗰句，如果大家喜歡嘅，懇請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或者俾一啲 comment 啦。咁如果大家對於音叉有啲乜嘢話題想知嘅，亦都歡迎真係 inbox 啊留 comment 俾我啊。咁我有時間亦都可以繼續拍片同大家分享嘅。咁今集就講到呢一度先，下一集再見啦，拜拜。